你嘅話語，感謝你藉住聖經，藉住即係神你嘅同在，讓我哋更加明白我哋嘅生命，認識我哋自己。多謝你哋好樂意俾我哋知道我哋嘅人生，知道我哋將來，因為神你就係我哋嘅將來。儘管我哋人生即係面對好多即係唔明朗嘅事情，或者唔知道嘅事情，但係多謝你藉住聖經，藉住你自己要引導我哋，你要帶領我哋走光明嘅路，你要帶領我哋走一個最有盼望嘅路。儘管我哋人生面對好多嘅困苦難處，或者我哋即係對死亡有好多嘅驚恐，或者有好多不安，但係感謝你藉住聖經，你要使我哋生命裏邊得着平安。求主你今日祝福我哋，引導我哋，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嘅名，阿門。好啦，咁今日咧有啲人請假啦，係咪？唔緊要啦，我哋都話仔仔一堂啦，係咪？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去到呢個第4堂，我又要行翻後啲先，費事遮住大家。得㗎啦，得㗎嗬？得㗎啦，你自己揾位。有冇嗰個掣？好 OK。嗱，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會上到第4堂啦。咁即係聖經中嘅地獄，唔知係咪因為咁講呢個課堂，大家有啲請咗假係嘛？可能係嘛？咁我哋今日咧就分開咧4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咧，大家碌屎㗎嘛？大家記得我哋要做功，即係一陣間要做碌屎㗎嚇。第一個部分咧，地獄係咪真係存在嘅咧？邊度攞啊？我又先，你俾我，俾咩嚟？你夾俾啲嘢你鎖匙啊？係俾咩嚟？有咩好先？好啦，第二部分咧就係聖經中嘅地獄。咁其實咧，地獄嘅存在，可能喺我哋心裏邊都會覺得都係喎，係咪？咁或者以前都聽過啦。咁究竟地獄，我哋嘅想像同我哋即係聖經裏邊所講有咩分別咧？第三啦，地獄裏邊究竟有啲乜嘢嘅咧？聖經嗰啲聖經嗰啲唔係我哋幻想嗰啲第4樣嘢就係咧，神真係好想人落地獄嘅咩？嗱，我哋最後尾會問一個問題嘅。咁究竟神係咪真係會好想落地獄嘅咧？係嘛？費事影到我個大頭俾大家，係咪頭先要影啊？好啦，咁咧我哋首先講下第一部分先，我哋要玩下遊戲嘅嚇。咁碌屎都有嘅。問題一大家認為地獄究竟係點嘅咧？有啲乜嘢或者點嘅咧？好啦，如果大家覺得有咧，你喺側邊剔一剔好似上次咁啊。你覺得有火嘅？請你剔。地獄有火嘅，肯定添啊！肯定啊！第二，牛頭和馬面嘅，冇嘅，有啊，有係嘛 ？OK， 我一問下有嗰啲人先，可能話見過我分享下。OK， 好啦，黑暗嘅係有火有黑暗喎，即係點樣咧？唔該晒。有火有黑暗嘅有火應該冇黑暗㗎，咁究竟有冇黑暗咧？好啦，咁咧火海係火海又或者有人咁講，聖經有講火海。最後尾啦，18層嘅，邊個覺得係嘅？有冇啊？即係邊個覺得係18層嘅？好，如果覺得咧就剔啦OK。好嗱，訪問一下啦，邊個覺得有火嘅請舉手。有火嘅，燒嘅。好，好啦，睇下啲冇舉手先。你覺得冇火嘅？我唔燒嘅。唔燒啊？因為你未去過嘛，唔燒下啦啱嘅人阿 John， 你有火係嘛？但係點解咧？火湖嘛。阿 John 次次問親我都係講聖經㗎，呢啲犀利㗎係嘛？阿劉生，學生，你點解會有火啊？嗰啲我都唔係好熟。唔係好熟係嘛？咁你覺得有冇火啊？有。OK， 好啊。咁牛頭馬面咧，邊個覺得有㗎？我有嘅，喂，真係講下先。係。阿 Pan 你講下，你見過啊？唔緊要咪真係講佢聽啊嘛。傳說係我嘅 Wendy 咧。我睇粵語長片。哇！得我哋話睇過咧，粵語長片。OK， 阿 Ling 係咪都話有啊？係啊。點解咧？因為有老爺死嗰陣時咧，係我係半夜聽到有啲鎖鏈嘅聲音。我就係想講呢啲嘢好嘢啊！係喎，有鎖鏈聲喎。係鎖鏈聲，跟住咧。之頭早我就睇成地都係我哋嗰啲戒指啊、紙巾啊、卡掉曬喺地下。哇！係嘛？後尾咧，你講有。點解咧？18層地獄，唔係紅隧環嗰度啊嘛。
佢民做嗰出啦。許冠文做得到？我破地獄，破地獄。OK， 今日我係講地獄，唔係講破地獄啊嚇。OK， 搞清楚先。18層，邊個覺得地獄係18層嘅？都唔知，呢個少啲嗬。我未去過，傳說係嘛？好啦，我哋成日都好多傳說啊，聽過啊，又真係聽過鎖鏈聲啊，係嘛話？又睇過雨殘片啊嗰啲係咪？咁啊有啲咁嘅記載。咁究竟我哋嘅幻想裏邊啊，有冇睇過呢幅圖片啊？有。知唔知邊度嚟㗎呢度？地獄咯。唔係地獄，香港好出名嘅地方。虎豹別墅，邊個有去過㗎以前？有啊，住港島嗰啲去過係嘛？有咩睇啊嗰度？嗰幅牆最緊要係嘛？就呢啲咯。18層地用咩歐利根啊、落油鑊啊，哇好恐怖！嗰陣時我未去過㗎，因為我住新界呢啲即係城市地方，我哋鄉下仔好少去嘅。咁我哋啲朋友去完咧，佢哇夜晚發夢又好，瞓唔着覺好恐怖㗎係咪？咁係咪真係呢啲咁嘅景象嘅咧？咁我要解釋呢啲迷思先嗱。首先咧，我真係好感謝阿 Ling 咧，即係竟然咧有一個咁嘅經歷，因為咧好多人都講咧我哋即係傳統嚟講啊，或者我自己親身經歷過啊嘛，聽到傾傾關聲喎，即係邊個翻嚟喎係咪？上次咪講魔鬼嘅係咪？咁究竟人死咗之後會變魔鬼咧？係咪㗎？係咪變鬼嘅咧？上一堂講咗喎應該唔係嘅聖經講嗰啲鬼就唔係嗰啲嚟嘅。咁你話啦，點解會傾傾關啷嘅咧？又或者真係喎，地下全部又亂晒喎，係咪？我問下 Ling 先，咁你有冇真係見到你老爺啊？有冇見到？就冇見到嘅。有冇見到牛頭馬面即係箍住佢咁？我見到好驚，好驚都唔敢走出。我識有啲朋友佢都話，即係我識親戚有啲都會係咁講話咩頭七咧，咪翻嚟啊睇下你班人點嘅係咪咁啊？嗱喺我哋聖經嘅角度嚟講我而家今日講聖經係咪？咁喺基督教或者聖經嘅角度嚟講咧，好明顯呢啲咧就唔係聖經所講嘅鬼嚟嘅 ，OK？ 咁亦都唔係人死咗變出嚟嘅鬼嚟㗎。咁你話唔係喎？阿林傳道，我真係聽到叮關聲喎，有啲經歷喎。記唔記得我上一次講魔鬼嘅時候咧，有一句聖經好緊要嘅，魔鬼能夠化妝一啲乜嘢話？光明嘅天使，得唔得？佢好中意扮嘢㗎。咁如果佢嗰啲傳統我咧好認同一個學者佢講咧，即係喺我哋世界上嗰傳統下堂會講啲宗教好多傳統嘅嘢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你留意下喺呢個世界各地咧，咩鬼都有，但係偏偏咧東方同西方嗰啲鬼咧又唔同嘅，係嘛？即係有啲西方嘅鬼咧又吸血嘅，係咪？有斗篷嘅，係咪？你如果攞黑白無常過去嗰啲西方咧，佢係唔會信嘅。即係正如我哋細個睇嗰啲日本嗰啲鬼片咧，即係唔係講精子嗰陣時即係我細個睇日本啲鬼片咧，我唔驚嘅。點啊？嗰把遮得隻眼咁跳下嗰啲，有冇印象啊？咩河童嗰啲唔驚嘅係咪？但日本人好驚嘅喎。嗱，其實我講呢啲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咧？其實魔鬼咧，魔鬼有存在㗎魔鬼係好中意咧去扮演一啲傳統嘅一啲嘅角色，或者傳統人認為嘅一啲邪靈，或者啲鬼咧去誘惑人去拜翻傳統嗰啲神嘅喎。明唔明白先？嗱，所以某個程度上咧，有一啲人咁嘅經歷咧係唔出奇嘅。嗱，我再次講喺基督教角度裏邊講咧，呢啲嘅魔鬼好中意扮嘢，個目的係乜嘢咧？除咗令佢驚之外，係希望你再拜翻傳統嗰啲嘅宗教啊嘛，係嘛？或者拜翻佢哋嘅神啊嘛，唔拜真神啊嘛。所以佢用盡晒所有方法咧，都係咁做。OK 嘛？嗱，簡單解釋咗呢啲嘢先。好啦。咁其實耶穌點講嘅咧？嗱，睇下啲聖經喎，喺馬太福音第10章28節，嗱一齊讀啊！那殺身體不能殺靈魂的，不要怕他們；唯有能把身體和靈魂都滅在地獄裏嘅，不要怕他。正要怕他。sorry， 呢度講啦，耶穌親口講有冇地獄啊？有啊，係咪啊？佢話咧都會唯有身體同靈魂咁你落地獄嗰個咧，你先至要驚。嗱，耶穌親口講。第二啦，再講一次喎。佢話寧可一隻手進到永生，也不要兩隻手落到地獄裏邊。嗱，呢個聖經咧，有啲人就誤解咗，以為咧，佢話如果一隻手叫你犯罪，你已經斬咗佢落嚟，好過咧冇咗隻手上天堂，咁啊大家死火啦，係嘛？手指冚唪唥全部都斬晒啦，眼又挖晒出嚟啦，咁即係上天堂啫，係咪？嗱，所以其實呢度唔係講緊我哋犯罪之後，我哋要作出自己嘅了斷，唔係，而係講出。當我哋犯罪嗰個後果，冇咗隻手冇咗隻腳更加痛苦啊！就係點解落地獄？
，O 唔 OK 啊？嗱，所以耶穌咧係一個對比嚟講出嘅啫嚇。點解耶穌要咁迫切講咗啲説話咧？第三樣嘢，首先睇一套短片先啊。耶穌又說：有個財主天天衣着華麗，生活奢侈。又有一個耶穌又說：有個財主天天衣着華麗，生活奢侈。又有一個名叫拉撒路的乞丐，身上長滿了膿瘡，被人放在財主家門口。他渴望吃到財主桌上掉下來的食物殘渣，卻只有狗來填他的瘡。後來乞丐死了，天使帶他到亞伯拉罕身邊，財主也死了，被人埋葬了。他在陰間受折磨，抬頭遠遠地看見亞伯拉罕和他身邊的拉撒路，就喊着說：我的先祖亞伯拉罕啊，求你可憐我啊！派拉撒路用指尖蘸點水來潤潤我的舌頭吧，我在這火中實在苦不堪言。亞伯拉罕說：孩子啊，你要想想，你生前享福，而拉撒路受苦。如今他在這裏得到安慰，而你受折磨。況且在你我中間隔着一道深淵，這邊的人不能到你那邊去，你那邊的人也不能到這裏來。財主說：我的先祖啊，那麼求你派拉撒路去我父親家裏，因為我有5個弟兄，讓拉撒路去警告他們，以免他們也到這痛苦的地方。但是亞伯拉罕卻說：他們可以聽從摩西和眾先知的話。財主回答說：我的先祖亞伯拉罕啊，他們不會聽的。但如果有一個死而復活的人去警告他們，他們肯定會悔改。亞伯拉罕說：如果他們不聽從摩西和眾先知的話，即使一個人從死裏復活，他們也不會信服。班即係嘅法利賽人喺現今，佢覺得咧即係賺啊、食啊、玩啊就已經滿足嘅時候咧，其實背後佢要面對嘅就係一個永恆一個嘅審判。咁呢度咧，耶穌講咗一啲咧經文，令到我哋咧好清楚知道其實面對將來、面對死亡咧嘅一啲嘅境況係點嘅嗱，包括咧可能細聲咗啲啊呢個片啊。咁其實佢一開始講咧，你留意下嗰個財主同埋一個人叫做咩名話？拉撒路。嗱呢個嘅對比咧，首先我哋知道個財主好有錢係咪？佢亦都咧擁有好多嘢，即係生活奢華。咁但係嗰個拉撒路係乜嘢啊？好窮冇嘢食，甚至乎咧生瘡，跟住死咗之後就去咗耶穌個懷嗰度。嗱我哋留意一點咧，呢段經文裏邊咧有冇講過呢個財主做錯咗啲乜嘢㗎？有冇㗎？或者佢有冇做咗啲唔應該要做嘅嘢先？即係佢有冇記載財主會打家劫舍，或者咧偷呃拐騙，所以落地獄？有冇咁講啊？嗱，所以我哋知道其實聖經所講唔係話好人就唔會落地獄。嗱，我哋有一個記住呢個概念先，因為我哋往往會覺得，犯罪嘅人先會落地獄嘅啫。咪林傳道，你以前嗰陣時啊，你啊落地獄啦，我哋呢啲咁好嘅人點會落地獄嘅啫？嗱，但係咧，你睇下嗰個嘅經文裏邊睇咧，嗰個財主冇做一啲傷天害理嘅事嘅喎。係咪？嗱，所以留意一樣嘢，經文裏邊所提及到人落到地獄裏邊，唔係單係做咗啲唔應該做嘅落地獄，而係佢冇做一啲嘢令到落地獄嘅喎。O 冇記事分唔分到啊？嗱，佢唔係話做咗啲即係殺人放火啊、打家劫舍嘅落地獄，唔係喎，個財主冇做呢啲嘅喎，只係佢冇做一啲嘢令到佢落地獄啫喎。咁你話，咁佢仲冇做啲乜嘢啊？佢見到嗰個拉撒路，佢有冇憐憫佢啊？有冇關心佢啊？嗱，所以唔係話窮人啊，或者咧即係好大衰嘅人先上天堂，唔係喎，而係講緊如果我哋生命裏邊冇接受神嘅幫助，或者我哋冇接受神嘅話語喺我哋生命當中，又或者我哋冇接受呢個救恩嘅話，我哋唔能夠得着永生，得唔得？嗱，所以其實呢個比喻佢重點唔係講緊佢做錯啲乜嘢，而係佢冇做咗啲嘢。
嗱，所以我哋可以解答呢個問題，我哋都成日會問嘅。咁啊，林傳道，咁好人會唔會上天堂啊？話會落地獄㗎？又或者佢冇翻教會，但佢好好㗎？你有冇見過啲人啊？有時都會見到喎，係嘛？你認為嘅好人喎，係嘛？我哋請你食飯啊，係嘛？有時有齊齊對你啊，又或者啊見到你都話你靚女啊，係嘛？咁啊佢係梗好人啦，係嘛？哎呀咁嘅佢死咗又冇翻教會，咁你話啦，哎呀咁佢話會係咪會落地獄㗎？咁如果有人同你講係啊，佢落地獄㗎，佢未信耶穌，你話唔會嘅，佢咁好係咪？成日讚我靚女，點會係落地獄嘅啫？如果咁樣嘅話，我哋都會有咁嘅疑問喎，係嘛？但係我哋記住。從聖經嘅角度裏邊睇，唔係話佢好人唔使落地獄，得唔得啊？而係話佢有冇接受聖經或者接受救恩，佢先至能夠令到唔使落地獄。O 唔 OK 啊？嗱，所以我哋搞清楚呢一點先啦嚇。好啦，咁跟住啦，我哋再睇埋你落去先。咁頭先講過啦，呢個財主係咪？特別有4個描述呢個嘅陰間啊，一陣間都會講一啲嘅詞語嘅。咁咧4個描述呢個財主死咗之後，佢會面對係乜嘢？嗱，包括喺經文裏邊咧，嗱，如果翻屋企慢慢睇呢段經文咧，4次講到係痛苦嘅，即係呢段經文短幾10節聖經咧，佢講到4次痛苦，即係耶穌強烈呢笪地方係咩地方啊？痛苦嘅地方。嗱，唔係講玩㗎，即係唔係話我等嗰啲兄弟嚟到啊，咁一齊啊開台啊冇所謂啊，幾開心啊係嘛？唔可以嘅喎。呢個講嘅係咩？係受痛苦嘅地方嚟嘅。第二係有深淵嘅隔阻。你以為啊，我得閒就翻去啦，係咪？你唔係好似翻香港咁樣買機票翻去喎。你落咗去之後，永遠翻唔到轉頭喎，恐唔恐怖啊？我第三樣嘢，無法改變嘅結局。我覺得地獄最可怕乜嘢咧？你改變唔到，你做翻幾多好嘢都好，或者落到哎呀，我而家先信耶穌啦，哎呀，我要接受耶穌得唔得 ？No， 唔得㗎啦。太遲啊！第4樣嘢係得太遲啦，唔係財主做壞事，頭先講咗啦，唔係佢做咗壞事佢落地獄，係佢冇做神要做嘅事情，所以落地獄。嗱，所以我哋分得清楚話呢點。好啦，跟住咯喎，又係大家第2題問題啦。哎呀，唔記得帶999添今日。好，算啦係嘛，下次一次就送俾大家。好 ，OK。好啦，第2題問題，耶穌喺和合本聖經啊，特別記載啊。提及個地獄總共有幾多次咧？嗱，大家聽下啦喎啊 A 7次 ，B 11次。開始聽啦喎。邊個覺得喺聖經裏邊耶穌提及地獄呢個字係7次嘅？請聽一聽 A。真係唔知啊，估啫都係嘛？好，跟住 B 就係11。OK， 哇！清姐第一個舉喎，好。估嘅咋？我估嘅，係嘛？真係估嘅。邊個估7嘅7次？7次，哇，好高啊！舉得，阿 Mia， 你分享下。估 ，OK。因為你個圖片有啲提示。個圖片有啲提示係嘛？係啊。OK， 係咪啊？阿 Wendy 咧，你舉喎係嘛？係啊。點解咧？估嘅，喂，有冇啲唔係估嘅？試下舉下手啊！我睇過，或者我數過，你夠膽去咁舉下。7次有冇啊？冇啊。11次。估。我其他唔舉手嗰啲真係點啊？好。阿 Carol， 點解咧？咁恐怖，提多啲。啊，嗱，呢個答案好啊，咁恐怖咧，提多啲啦，係嘛？呢啲先係答案㗎嘛，成日我估啊，我中意啊，咁啊，係嘛？阿 Amy 你分享下。我好似覺得喺馬太福音提咗好多次，好多次，所以11次，但係7次喺聖經有冇啲特別意義啦？啊係喎，有冇動搖啊？大家嗱，俾你轉啦，係嘛？阿清爺，俾你轉唔轉？唔轉。OK，Amy 轉唔轉？唔轉啊！呢啲好嘢啊，係啦，唔俾個動搖到係咪？7喺聖經又好特別嘅，不過唔好玩呢啲嘢先。真正嘅答案咧係11次嘅。OK， 11次嘅。你睇見耶穌11次咁多啊，講地獄好似頭先所講啦，點解啊？咁恐怖係嘛？你估耶穌係咪真係好想我落地獄㗎啦？嚇！如果地獄唔存在，點解耶穌咁多次提咧？嗱，正如我哋有細路仔係咪？如果個電插蘇唔危險嘅，你唔會提佢，唔會攞把手篤落篤去㗎嘛，係咪？又或者大家有冇試過啲細路唔知點解唔飲水喎？我覺得成日都咧，你成日要我提佢喎，係嘛？如果我哋覺得飲唔飲水冇所謂啦，係咪啊？佢啊即係細路仔唔飲水冇所謂，我哋唔會提佢㗎嘛。乜嘢情況底下你會不斷提佢啊？緊要。
唔重要咯。所以我哋呢個問題問咗我哋，點解耶穌提11次地獄？好簡單，好重要，係嘛？好唔希望我哋落地獄當中。咁好啦，我哋咧又睇下一啲人啊嚇。上次都提及過啦，人之將死，其言也善。上次講到啲信咗耶穌嘅人臨死之前 happy 唔 happy 啊？好開心啊！話臨死即係信耶穌嗰啲人，哇！見到太陽啊，見到個光啊，見到耶穌迎接佢。咁一啲未信耶穌嘅人，臨死之前嗱啲真嘢嚟㗎嚇。人之將死，佢講啲嘢真係真嘅。嗱，一個魯迅識唔識啊？個作者，佢臨死嗱，佢真係個名就魯迅啫，但係佢冇信嘅嚇。所以佢臨死嘅時候咧，佢講咩咧？黑暗，黑暗。嗱，所以咧，地獄係黑暗嘅。跟住咧，另外一個咧好出名嘅無神論者，嗱呢句説話咧，佢震驚咗好多嘅人。佢曾經即係發表咗好多關於呢個世界上都冇神嘅一啲言論，佢影響咗世界好多嘅人。但係佢臨死講咩咧？以前我唔信有神，唔信有地獄，而家我知道並且感覺到兩樣都有，並且我被全能嘅審判者定我面目。人臨死講咗呢句説話，你話係咪真啊？係嘛？如果佢以前覺得橫掂都冇神啦，佢臨死唔會咁講噶嘛，係咪？所以呢個人臨死佢竟然講咗呢個説話，佢震驚好多個人。最後一個咧，亦都係一個著名嘅無神論者，佢講咩？佢臨死嘅時候，佢好驚，好驚啊！呢啲嘅人唔止有3個㗎，有好多關於例子，講俾我哋聽乜嘢事實。今日地獄好真，係咪？好真實。咁既然咁真實，聖經係點樣講？地獄係點嘅咧？嗱，我哋今次咧從聖經裏邊睇，唔係從我哋傳統啊咩牛頭馬面啊，即係過地獄啊，或者歐利根啊、炸油鑊啊嗰啲，即係嗰啲嘅方去睇，我哋從聖經去睇啊，聖經去睇。咁聖經地獄裏邊有咩咧？嗱，首先我哋睇睇下，又要問第3題咯喎，第3題啊嚇，聖經裏邊嘅地獄呢個詞啊，當中中文嘅翻譯，嗱強調中文翻譯啊，中文翻譯地獄呢個詞啊，起源於邊一個文字嘅咧 ？A 就希臘文 ，B 就梵文，梵文即係咩印度啊嗰啲類似嗰啲㗎嚇。好啦，邊個講 A 希臘文嘅請舉手。希臘文嘅請舉手。Amy 啊，分享下。唔識分。哦 OK， 都係估啫係嘛？我相信係。相信係 OK。好，男士咧，阿 Vincent 你揀乜嘢 ？B 點解咧？中文啊，好嘢，搞掂未講完。邊個揀 A 嘅話，頭先揀 A 㗎。好 ，Amy 仲有冇？清係冇啦。梵文嘅咧，梵文嘅有嘅，好估嘅 OK。Carol 嚇，都係梵文，點解咧？聽講有本書叫《死亡書》。嗱睇過啊，呢啲犀利啊，係嘛？仲有邊個揀 B 嘅？阿 Ling 咧，阿 Ling 你揀咩㗎？B 點解咧？都係同你一樣。都係同你睇過。嗰個冇睇過，不過係一般印度嗰邊都係釋迦牟尼啊。係 OK。都係講即係地獄啊嗰啲嘢。OK。阿 Susan 咧？唔知你揀咩啊？我揀 B 咯。B 點解咧？估 OK，因為唔知所以揀 B 啦，係咪？好，咁究竟係咩咧？咁嗱，點解我哋要講呢個字咧？其實中文字嘅地獄咧，其實某個程度上唔係聖經裏邊所講嘅一啲原意嚟嘅。因為當其時咧，即係一啲嘅翻譯去到中國嘅時候咧，一啲學者認為邊個字最貼切一個陰間咧，唯有呢個字嘅啫，得唔得啊？嗱，所以呢個字本身唔係源於聖經嘅，即係唔係源於即係聖經一啲嘅意思嘅。咁啊出處咧係呢個嘅梵文嘅嚇，唔係希臘文嘅，係梵文嘅。咁包括乜嘢咧？包括嗰啲印度宗教啦、婆羅教啦、佛教啦，同埋一個叫耆那教啊。咁其實咧都係源於一啲印度嘅宗教裏邊咧，去講咗地獄呢一樣嘢嘅。嗱，不過咧基督教就借助咗呢個詞語啫，得唔得先？嗱，所以呢個翻譯咧，某個程度上有啲人講，對於一啲宗教嚟講，未必算係最好嘅。嗱，我哋又嘗試從聖經裏頭睇咧，喺聖經裏邊出現過地獄呢個字啊，原文究竟有啲咩咧？4樣嘢。第一樣嘢，嗱，原來聖經原文裏邊咧有4個唔同詞語去演繹地獄呢個字嘅。嗱，第一就係叫做陰間。嗱，你睇見咧 S 字頭嗰個得唔得啊？係希伯來文。
H 字頭嗰個係希臘文嗱，而呢個 H 呢個字咧，其實就係希臘神話裏邊嗰個死神嘅名嚟㗎，即係揸住支叉嗰個就係嗰個啦嚇。即係話呢兩個字咧，其實喺聖經裏邊都出現過。佢講出人死咗之後咧，會去到嘅陰間。嗱，特別咧，佢陰間嘅定義咧，即係唔同我哋中國人嗰啲一落到去見到個閻羅王啊，見到個孟婆啊嗰啲陰間嚇。我哋嗰啲即係嗰啲傳統就係咁樣噶嘛。但係聖經所講嘅陰間咧，係叫做靈魂暫存區，得唔得先？嗱，即係話咧喺舊約裏邊，如果你熟聖經咧，有一個人叫雅各，佢自己咁講嘅喎。啊！你攞埋我仔去，我悲悲慘慘下入陰間。咁你就會問啦，冇理由啊！雅各唔係屬於神嘅咩？佢都落陰間嘅。大家有冇咁諗過啊？嗱，原來喺舊約嘅意識裏邊咧，人死咗之後個靈魂咧，首先就會去一個叫做陰間嘅地方。呢個陰間咧係一個靈魂暫存區，得唔得？正如喺路加福音頭先第16章講。嗰個嘅財主與拉撒路都係去陰間，係咪？但係咧，財主佢去嘅陰間就係充滿住火嘅地方，得唔得？嗱，但係拉撒路去嘅陰間咧，就係到亞伯拉罕個懷嗰度，係一個快樂嘅地方。所以人臨死暫時去嘅地方咧，未必叫做天家啊，係一個叫陰間嘅地方，可能有兩個層面，一個就係快樂嘅。一個就係痛苦嘅，分到先嗱，所以呢度講出嗱，無論舊嘅聖經咧，同頭先路加福音咧，都係講咗陰間喺聖經會咁樣出現嘅嗱，所以你會問啦，哇咁如果我有啲屋企人咁過咗身，係咪即刻就會上天堂啊？嗱，嗰個地方嚴格上嚟講，而家嗰個地方叫做陰間嘅都係，只不過佢係一個快樂嘅地方，同埋一個痛苦嘅地方咁樣分嘅啫，好唔好 OK 先？即係講樂園啦。係啦，叫樂園啦，冇錯，係啦 ，Amy 講得好啦。即係正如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記唔記得？咪有一個隔離嘅強盜講嘅，係啊，你赦免我啦咁樣，跟住佢同佢講咩啊？今晚你就同我去樂園啊嘛，係俾人呢個啦，即係樂園嘅地方，即係一個快樂嘅暫存靈魂暫存地方，得唔得？即係靈魂嘅地方嘅啫。好啦，跟住第二個地方咧，嗱呢個地方咧最有趣咧，呢個名啊嚇，其實係一個地方嚟嘅。呢個咧叫做咧欣嫩子谷嗱，其實咧呢個字啊。支持呢個字咧，得唔得？其實咧就係一個叫欣嫩子谷呢個名嚟嘅，但係喺聖經裏邊咧，好多地方咧用咗呢個字去等於地獄嘅。咁我又要解釋下啦，點解聖經用呢個字去等於呢個地獄咧？首先我哋要知道呢個欣嫩子谷咧，無論係馬太福音啦、馬可福音啦，真係有呢個地方存在嘅喎。喺邊度嚟嘅咧？喺耶路撒冷嘅南邊有個地方叫欣嫩子谷。咁你話咁奇怪嘅，咁嗰度就地獄。嗱，嗰度發生過咩事咧？原來呢個欣嫩子谷咧，sorry 冇打出嚟。嗱，原來呢個欣嫩子谷喺舊約嘅時間發生過咩事咧？喺舊約嘅時候咧，有啲人就將佢啲仔啊獻俾一啲嘅假神，有冇聽過啊？即係經火啊！即係咧要啲仔女咧，即係有啲人就獻咗個仔女俾啲假神，就喺呢個地方叫欣嫩子谷嘅，得唔得？同埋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呢個地方咧係嗱簡單嚟講，我哋城市會有堆填區噶嘛，係咪？我哋通常堆填區做啲咩啊？燒垃圾噶嘛，係咪？原來當其時嘅耶路撒冷人喺邊度燒垃圾咧？就喺呢度燒垃圾，得唔得？嗱，所以呢個欣嫩子谷呢個地方咧，係象徵住充滿住火不斷燒住的地方，佢燒住垃圾噶嘛，而且講出垃圾有冇用啊？冇用嘅，即係話呢笪地方即係等於好似陰間嘅地獄一樣，不斷有火燒，同埋嗰度存在嘅嘢有冇用？冇用嘅。所以其實呢度形容地獄，第一充滿住火嘅地方，第二當中任何嘅嘢，包括犯罪嘅靈魂同埋魔鬼有冇用啊？全部好似垃圾一樣，只會被燒嘅，得唔得？嗱，所以咧佢用咗呢個嘅地方咧。喺猶太人或者咧嗰啲嘅以色列人好清楚就會知道，佢一講欣嫩子谷嗱，譬如舉例子啊，你知唔知香港嘅將軍路啊，本身個名英文叫咩名？叫 Junk Bay。Junk J-U-N-K 即係咩啊？垃圾灣嚟嘅，係嘛？即係咁佢而家嘅亦都好啦，係咪啊？
咁啊，甚至乎啊，我哋嘅首富話嗰個鳥語花香啊，風和日麗係嘛？其實就係嗰陣時係堆填區嚟㗎嘛。即係其實嗰啲以色列一講欣嫩子谷就知道地獄嘅意思就係咁啦，係垃圾冇用、焚燒嘅地方。OK 嘛？嗱，所以咧佢用咗好多嘅詞語係講地獄咧，都係用呢個字嘅。第三個嗱，呢個用過一次嘅啫，一次喺聖經裏面出現過一次。嗱，原文聖經呢個叫塔塔魯斯，咁其實咧就喺彼得後書第2章第4節。呢個地方講個地獄嘅意思咧，就係將神也沒有容許犯罪嘅天使，嗱，上次講過啦，魔鬼係犯罪嘅天使啊嘛。有啲而家嘅天使咧就拘禁喺呢笪地方嘅，呢個地方叫做塔塔魯斯，就專門拘禁住一啲犯罪嘅天使㗎。嗱，其實呢個字喺希臘嘅神話裏邊咧，係囚禁一個所謂叫泰坦巨神嘅犯罪嘅神咧，神明咧就喺嗰個地方，得唔得啊？嗱，當然咧，你話哇，林傳道好深奧喎，喺聖經裏邊咧，再次講4個名詞出現喺地獄裏邊，包括陰間啦，包括頭先嗰個欣嫩子谷啦，同埋呢個塔塔魯斯啦。嗱，呢個就講出形容地獄係拘禁一啲邪靈魔鬼地方。最後第4個我哋都好熟啦，叫做咩啊？無底坑，或者叫火湖。嗱，呢個咧喺聖經裏邊不斷出現地獄將來人靈魂嘅終點站，分唔分到先？頭先講嘅陰間係暫存嘅啫，去到最後尾，我哋成日講嘅地獄終極嘅地獄就係呢個啦，就係一個火湖，充滿住火嘅地方，亦都係乜嘢無底坑嘅地方。咁呢個地方喺啟示錄出現過好多次。嗱，最大咧要提醒咧就係咧喺啟示錄20章咧，佢係講到撒旦、死亡、陰間，所有冇喺生命冊裏邊提及到嘅人會去邊度啊？最後尾就係呢度火湖，係嘛？唔係我哋體驗嗰啲叻㗎，我哋叻過去釣魚啊，去玩啊，係咪？去餐廳啊，呢啲叻係充滿住咩啊？火嘅地方。嗱，所以聖經用咗呢4個形容詞話俾我哋知道，原來喺聖經裏邊，喺神創造嘅裏邊，呢個地獄嘅境況係啲乜嘢？得唔得啊？嗱，同我哋傳統好大嘅分別嘅喎嚇。咁好啦，咁我哋都講到啦，第3個部分，究竟地獄裏邊到底係有啲乜嘢嘅咧？嗱，聖經所講地獄有啲咩咧？好明顯，聖經冇講牛頭馬面㗎嚇。OK。第二樣嘢冇講咩歐利根啊、咩油鑊啊、孟婆湯啊，啲全部冇㗎嚇。所以唔使破㗎啲地獄，地獄破唔到㗎，你破唔到地獄㗎嚇。即係你用咩方法，你睇咩電影啊、跳咩舞都好，你都破唔到地獄，因為地獄永遠存在㗎嘛，係咪？大家其實知唔知咩叫破地獄啊？即係睇戲就知啦，係咪？即係啲人咪揾啲人去幫佢手破地獄嘅。其實即係又係香港創出嚟嗰啲招嚇。即係有一個富商咧，即係話死咗喺即係個荒野俾人。曾經即係個歷史係死咗喺一個嘅即係人哋綁票啊、撕票啊，抌咗去一啲荒山野嶺。咁咧嗰啲人咧，即係嗰啲屋企人咧，就請一啲嘅法師嚟咧，就招翻佢嗰個靈魂啊，喺嗰個荒野去翻屋企，避免佢即係變咗孤魂野鬼咁樣嘅理解。所以嗰陣時咧就請咗啲人咧做咗啲儀式，嗰個儀式就叫破地獄啦，即係引導翻佢離開咗一啲即係痛苦嘅地方，即係咁樣解法嚇，應該係。我睇過歷史嘅。好啦，第3步啊，地獄到底係乜嘢嚟嘅咧？嗱，頭先讀過啦，倘若一隻眼叫你跌倒，就將你斬下來；一隻眼叫你你只有一隻眼進入神嘅國，好過乜嘢2隻眼都丟咗落去。最後尾嗰段經文，耶穌講咩啊？在那裏蟲是不死的，火是不滅的，因為必用火當鹽醃各人。嗱，呢度講咗。耶穌清清楚楚講俾佢知道，地獄有啲乜嘢？地獄有啲乜嘢？首先睇下個地獄，頭先講啦，係有火嘅。點解耶穌或者喺聖經裏邊咁強調地獄係火咧？火咪好咯，係嘛？夠溫暖啦！你試下日日俾佢燒啦，係咪啊？係咪？火嘅意思即係頭先所講啦，嗰啲垃圾用火去燒，即係話要乜嘢？煉淨嗰啲嘢。甚至乎咧燒淨呢啲嘢，燒到渣都冇嘅可以係嘛？我哋見到山火都知係嘛？平時揸車見到哇，喺個成個樹林冇晒。地獄都係一樣。呢度講出原來呢個火係代表一個審判，係一個煉淨，即係呢個地方係充滿住火嘅地方，而且咧頭先所講啦係黑暗，
第二樣嘢咧就係講啦，地獄就係充滿住黑暗嘅地方嗱，所以聽起上嚟有啲矛盾嘅。有火嘅地方應該光嘅，但係又會黑暗嘅喎，係嘛？大家想唔想像到啊？嗱，你又諗下，如果有一日你身處嘅地方永遠都係黑暗嘅，即係今日熄晒燈，你會舒唔舒服啊？你第一時間想做咩啊？開燈啦，揾個燈掣啦，揾個手機照下都好啦，係咪？即係屋企突然間停電啊，有時都會噶嘛，即刻嗱嗱聲揾嘢照啊！如果你永遠都揾唔到嘢照，你屋企永遠都黑暗，你會覺得你嘅快唔快樂啊？痛唔痛苦啊？地獄就係咁嘅地方，係永遠黑暗嘅地方。儘管有火都係黑暗。嗱，其實呢個形容黑暗，除咗係講緊環境之外咧，係講緊我哋人生。咩叫黑暗？絕望，冇希望。即係地獄係一個冇希望嘅地方，係再冇希望嘅地方。第三，地獄亦都提及到係乜嘢咧？哀哭切齒。嗱，頭先提及到嘅有火啦，個火裏邊最恐怖乜嘢咧？頭先一開始呢度講啦，儘管有火，但係火裏邊啲蟲係唔會死喎。你試下係咪燒嘢食，突然間有啲蚊蚊蟲蟲飛過嚟係咪？或者有啲咩啲飛蛾飛過啲光嗰度，嗰啲燒死佢啦，可以唔燒得死喎？你想象一下，有一隻曱甴，一聽都驚係嘛？啲女士係咪？曱甴喺你屋企，你用乜嘢情況底下佢都唔會死嘅？所以千萬種，哇諗起都驚係嘛？地獄就係咁啊！你話好恐怖啊！啲蟲係會唔會死嘅喎？而且乜嘢啊？啲火係永不滅。我試過一次咧，聽有個弟兄分享，佢講佢自己以前翻工咧，佢做一啲即係電信公司啊，開一個坑渠蓋，一開知唔知咩事啊？啲曱甴全部飛晒出嚟，驚唔驚啊？係嘛？我哋用殺蟲水都噴佢啦，呢度係唔會死嘅喎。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咧？你睇見個環境係幾咁惡劣係嘛？好啦，哀哭切齒就係馬太福音第13章42節。佢話丟在火裏，在那裏逼人必哀哭切齒。咩叫哀哭切齒咧？有冇人笑啊？所以地獄你唔好諗住同班 friend 一齊落去咯，冇咁所謂啫係嘛？又可以打牌卡拉 OK 係嘛？又大把娛樂，有 friend 就得㗎啦，邊度都係地獄都冇所謂啦係咪？唔係咁講㗎，地獄係講緊一個人性情裏邊顯露得最真誠嘅地方，即係咩意思啊？睇下呢幅圖片。嗱，我有一次正道我都分享過，真正嘅天堂就好似一個長嘅匙羹啊，有幅圖畫叫長嘅匙羹。真正嘅天堂就係儘管每人揸住支長嘅匙羹，大家都快樂，因為彼此分享。地獄最大嘅痛苦就好似一個長嘅匙羹，永遠食唔到自己想食嘅嘢，因為點解？自己顧自己，冇諗過別人。我曾經咧喺香港好多時講福音咧，我都講一個好令到我覺得好現實。地獄令到我最痛苦嘅地方就係咧，嗰度冇人再理你嘅感受。地獄嘅地方係充滿住一個自私嘅地方，你痛苦我唔痛啊，個個都咁痛㗎啦，係咪？所以嗰度無論係親情、友情、愛情，全部都會冇晒。因為點解？因為嗰度全部都充滿住一個自私自利嘅地方。呢個係地獄。所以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你千祈唔好睇小聖經所講嘅地獄帶嚟嗰種嘅，唔止係一種肉身嘅痛苦，係永遠靈魂冇希望嘅絕望。係咪好陰功啊？所以叫哀哭切齒係咁解。最後尾亦都係最現實。地獄係乜嘢地方啊？係永遠痛苦嘅地方。咩叫永遠啊？當你俾人拉坐監犯咗罪，判你無期徒刑，辛唔辛苦啊？俾你20年好未啊？我坐20年監啊！我都曾經有一次咧，我都分享過俾一啲嘅朋友啊，福音嘅對象。我話：如果有一日你落地獄，你坐咗10萬年，你同神講：神啊，我坐咗10萬年啦，幾時放我出嚟啊？神，你估神點同你講？喺2026年7月15日啦，係咪咁？差唔多12點鐘，我係一個傳道人同你講過，地獄係永遠嘅。咩叫永遠？係再冇希望，永永遠遠嘅刑罰。所以耶穌講得好清楚，呢啲人係落到一個永遠嘅刑罰裏邊。你話哇，有冇咁殘忍啊？神係嘛？即係做啲地獄出嚟，又有蟲又有火，又要落到去邊。所以睇到呢4樣嘢，大家會有啲咩感覺？
今日你能夠信到耶穌，係咪一件好事？你能夠讓我哋知道我哋生命唔再落地獄，係咪一件好事？最後尾我哋又諗諗啊，地獄最大嘅痛苦係咪火啊？係咪孤單啊？定還是你永遠離開咗愛我哋嘅神？所以地獄最痛苦嘅地方唔係話個環境，亦都唔係講緊我哋內心嗰種嘅掙扎，係我哋人生已經再冇神喺我哋心裏。無論係將來我哋會面對嘅地方，甚至乎而家呢一刻，記住每一日如果我哋冇神嘅話，或者喺我哋身處嘅家庭、我哋嘅教會裏面冇神嘅話，可能嗰度都係地獄嚟㗎，係咪？所以今日點解我哋能夠相信耶穌、接受耶穌、去認識耶穌？我哋要知道，我哋每一日可以脫離地獄嗰種嘅痛苦絕望，係嘛？所以呢度俾我哋一個好提醒，地獄唔係一個環境惡劣咁簡單，係我哋永遠冇咗神，再冇機會接受神。好啦，最後尾啦，亦都係咧，大家會問一個問題：如果神真係想人落地獄嘅咩？大家覺得係咪？咁佢點解做個地獄出嚟？如果咁係嘛咁，佢又唔想我落地獄，點解做個地獄出嚟？懲罰㗎嘛！嗱，睇睇咯喎，原來第4題啦。好啦，全球宗教嘅調查裏邊啊，邊一個國家咧啲人最相信地獄嘅咧 ？A. 土耳其 B. 比利時。你覺得邊個國家最相信有地獄？邊個覺得 A 嘅請舉手。而家知我啲路數啦嘛。邊個覺得 B 嘅請舉手。冇人舉手啊！何生，你覺得係邊個啊？我係 A， 點解咧？我係憑想像嘅。憑想像，我以為話世界盃輸咗，梗係佢啦。阿 Vincent 咧，你覺得係咪都係 A 嘅？點解咧？都係覺得係 A 嘅啦，係嘛 ？OK， 邊個覺得 B 嘅有冇？真係冇嘅，有冇 A 咧？你覺得 A 定 B 啊 A。點解咧？土耳其近啲地獄。我覺得比利時咧就係喺中東啦。係。咁應該就唔係嗰個。比利時唔係基督教國家咩？阿張太，係爭你唔記得問你添。你揀 A 定 B 啊我揀 A， ？A 點解咧？因為佢接近耶路撒冷基督教嗰啲地方，哦，近啲。近啲，咁啊即係掂到下啦，係嘛？阿蓮姐，你覺得 A 定 B 啊？大家都講嗰個。阿蓮姐犀利啊！西瓜靠大邊根就得㗎啦，係咪？唔使驚。嗱，阿蓮姐好嘢㗎，信唔信耶穌啊？梗係信啦，人哋信跟住信啦，係咪？好嘢啊！呢啲係咪？好啦，究竟係乜嘢咧？其實咧，呢個統計講出嚟啊，呢個土耳其接近80%啲人都信有地獄嗱，所以大家都啱㗎。反而比利時咧低於20%㗎嚇，所以正確答案應該係土耳其嘅。嗱，點解我咁講呢句説話咧？好多人以為自己生活優越，佢就唔信有地獄，咁係錯㗎啦。比利時歐洲國家嘛，生活比較富庶啦，係咪？反而土耳其嗰啲人係咪生存好多有地震啊，有好多貧窮嘅情況底下，反而相信地獄喎。所以今日人相信地獄，唔係因為我哋生活優越就會相信，調翻轉頭可能會唔信㗎喎。係嘛？我今生幾開心啊嘛，有孫有仔女係嘛，又有屋又有得食又有得飲又有得去玩，咁使乜驚啫係咪？但係諗下，你要永遠，你要將來，大家掌唔掌握到？原來聖經一早講俾佢聽啦。嗱，所以像呢3個俾我哋睇睇啊。神如果有慈愛，點解會有地獄嘅咧？第一，我哋試下讀下啲聖經嚟。約翰福音3章16節點背嘅話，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頭嗰段我哋識背啦，係咪？乜嘢叫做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我們？叫我哋乜嘢？不至滅亡，反得永生。佢做地獄嘅時候唔係為咗人啊，所以咧跟住講啦。第二樣嘢，神唔係願人沉淪，乃要人咩啊？悔改。喺呢個彼得後書第3章第9節。最後尾其實地獄係為咗邊個而設嘅？魔鬼而設，唔係為咗人而設。只不過人跟咗魔鬼嗱，所以咧頭先一開始講阿拎又好，或者其他弟兄姊妹啲經歷。如果你諗下，你信咗嗰啲民間嘅宗教或者民間嘅信仰，而冇信咗神嘅話，
你咪跟咗佢落咗去咯，係嘛？所以用盡一切方法㗎嘛。嗱，所以我哋要知道啊，魔鬼本身呢個地獄就係為魔鬼而設同埋佢使者，唔係為人嘅。神做呢個地獄出嚟係要提醒我哋犯罪係幾咁恐怖，千祈唔好再犯罪，係咪？同埋話俾我哋知道，神愛世人，佢唔希望我哋落地獄嘅。最後尾啦，嗱，今日咧亦都係俾分咗大家咧去傾一傾兩個問題咯喎。今日咧要講嗰4個部分講完喎。對於地獄，大家有冇啲清楚嘅理解啊？大家了解好多係嘛？聖經所講嘅地獄，咁佢都好盼望大家嚇。你唔好淨係知道，我知地獄係咁啊嘛，咁最後尾喺地獄見到你喎，係嘛？喂，講頭你知喎，係啊，我知啊，點解林傳道講過啊？點樣知我自己去咗嗰度喎？你話係咪陰公啊？最慘嘅有啲人都講啦，係咪？嗱，所以咧，我哋一陣間去分組討論一個問題。你覺得自己會唔會落地獄？邊個覺得自己會落地獄嘅？咁舉手啊！邊個肯定自己唔會落地獄嘅？肯定自己唔會落地獄嘅。連姐，你信咗耶穌？係你跟住佢哋得㗎啦。好啦，第二樣嘢，嗱一陣間分組講下啦。嗱，其實依家你唔方便舉手或者唔知道點舉手咧，一陣間分享下。你覺得哎呀，聽完林傳道講，哇！雖然我勾你筋啫，係咪？講到咁恐怖，我都唔想落地獄㗎，係嘛？咁點樣可以令到我唔落地獄咧？聽完之後，你覺得有咩方法令到你可以脫離唔會落地獄嘅咧？大家分享下咯喎。不過嗱，趁有少少時間，我又解決一個問題先。好多人都會問嘅，佢會問一個問題：喂，林傳道，嗱你又講到聖經咁真實啦，地獄啊咁真實啦，有啲人啊一生都冇聽過福音嘅喎，係嘛？譬如話有啲人啊，即係非洲啊或者啲部落啊咁冇聽過福音，咁死咗咪落地獄嘅？或者好多呢啲問題喎。嗱，有啲 BB 仔出世，嗱你講俾我聽啦，嗱有 BB 仔出世，個 BB 仔聲，你冇同佢講信耶穌啊受浸啊係咪啊？佢唔知喎，咁如果真係佢夭折咗啦，阿林傳道落嗱上天堂落地獄，你講俾我聽啦。咁你覺得係點啊？上天堂。咁嗱頭先講第一個先啦，如果有啲人未聽過福音，從來未聽過福音嘅，咁如果佢死咗之後，咁啊上天堂咯。只要一生向善就得咯。即刻身向善，咁我唔使信耶穌啦，我信佛都得啦，佢叫我信善，係嘛？啊，又係喎！大家有冇問過啲問題嘅？其實有冇啊？有冇諗過啲問題？咁我梗係預備咗俾大家啦，係咪？我問得俾大家。好啦，試下睇睇啦。sorry， 呢段聖經去解答好多認為有啲人如果未聽過福音啊點算啊？嗱，咁啊試下讀下咯喎。凡沒有律法犯了罪嘅，也必不按律法滅亡；凡在律法以下犯了罪嘅，必按照律法受審判。原來在神面前不是聽律法為義，乃是行律法為義。嗱，紅色字好緊要啊！沒有律法嘅外邦人，即係從來冇聽福音嘅人啦，係咪？若隨着本性行律法上嘅事，他們雖然沒有律法，自己就是自己嘅律法。嗱，其實呢段經文咧，佢係阿保羅係要解答好多一啲福音嘅問題，其中一樣嘢，有啲人未聽過福音係咪會落地獄咧？如果嗱呢個講得好清楚，如果佢內心裏邊其實有自己嘅良心，有良知㗎嘛，係咪？明知啱你唔去做，聖經講就係犯罪；明知唔啱去做，呢叫咩啊？都係犯罪。其實你一出世，你知唔知道自己有啲嘢啱定唔啱？有啲人唔使提嘅喎。係嘛？你知道做錯有啲嘢，你唔使提，你知道喂咁樣唔得嘅喎，你有個良心啊嘛。如果有啲人未聽過福音嘅話，或者從來未接觸過耶穌基督嘅話，只要佢憑住自己嘅良心或者神賜俾佢嘅良心良知去做佢應該要做嘅話，佢應該可以上天堂，得唔得先？得唔得？調翻轉頭，如果佢嘅良知，佢違背咗佢良知，做一啲唔應該要做嘅嘢，對唔住。佢要去嘅地方就係點，得唔得？嗱，神好公平。嗱，我哋要信嘅咧，唔係講到喂神點處理呢個問題。嗱，神係公平噶嘛，佢有佢方法去處理。咁你嗱另外一個問題啦，喂咁你一 BB 仔出咗世咁走咗咁點算啊？所以咧久而久之咧發展到一啲嘅宗派或者天主教啦，咁啊出咗世即刻幫佢受洗，咁啊唔使驚啦係嘛？幾大都好，佢死咗都可以上天堂。嗱，其實呢個嘅儀式啊，未必等於令到上咗天堂。
所以後世啲人用咗好多嘅方法去彌補，以為彌補可以令到佢上天堂嘅入場券。所以有啲嘅唔係咁好嘅一啲嘅做法。相反咁講，我哋相信神係愛嘅，係咪？我相信神係公平嘅。嗱，呢度係講出神係公平，神亦都係愛嘅。你估佢愛？你估你愛個 BB 多啲啊，定天父愛個 BB 多啲啊？咁既然天父都咁愛佢啦，其實你覺得佢有冇得上天堂？係嘛？所以有啲能唔能夠嘅事唔係我哋決定，係邊個決定？天父。得唔得啊？嗱，所以咧今日嘗試解答呢個問題。當然啦，你一陣分組嘅時候，喂唔係喎，我仲好多呢啲問題㗎。今日有我喺度啦，咁啊又邀請咗阿 Sammy 傳到喺度，可以問下佢哋或者問我都得㗎。OK。好啦，最後尾分組咧，記住問呢個問題啦。不過都要預告一下啦。下一堂最後我同大家分享㗎啦嚇，下一堂咁咧就係第5堂，記住佢6堂㗎嚇。跟住我哋壓軸嘉賓阿福蘇傳道，佢每次都壓軸㗎嚇。咁第6堂咧就同我哋分享即係教會啊一啲歷史啦。呢個就係講緊咧，下一堂就會講基督教與其他宗教。頭先所講啦，咁啊有啲嘅民間宗教又可以導人向善㗎嘛，殊途同歸㗎嘛，係咪？咁啊係咪咁嘅咧？咁我下個咧禮拜就同大家分享㗎啦。OK 嘛？好，最後尾一齊祈禱。親愛主，感謝你咧，讓我哋咧藉聖經俾我更深了解，原來我嘅將來又充滿住你嘅愛，亦都充滿住你嘅盼望，因為神愛我哋每一個。你不但止唔希望我哋即係落到滅亡，更加要我哋得着永生。呢個就係神你落嚟地上釘十字架嘅目的。每一次睇到原來我哋生命面對咁大嘅災難，或者面對咁多嘅絕望嘅時候，你就咁樣拯救我哋。耶穌，你呢個名真係好切實咁樣，切切實實拯救咗我哋生命，切切實實拯救咗我靈魂。我哋知道我哋靈魂，我哋嘅生命好需要你。唔單止係我哋知道。面對我哋即係不確定嘅未來或者地獄嘅時候，我哋好需要你。我哋講出我哋人生因着你嘅愛，我哋好需要你。求耶穌今日藉住今日嘅經文，今日嘅分享，再次鼓勵我哋，再次提醒我哋，我哋人生好需要你。我哋未接受你嘅，我哋一啲在座未認識你嘅，求神光照我哋，引導我哋，讓我哋嘅生命得着你嘅愛，得着你嘅救贖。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嘅名，阿門。好啦，咁我哋咧俾時間大家分組傾下偈啦。